嚟睇，你哋喜歡嗎？有冇人第一次睇㗎？哦，都好。我好驚全部都係睇完之後再睇多次，即係唔係驚嘅意思係，只不過係想多啲第一次嘅人睇，因為呢套係我自己好喜歡嘅一個自己嘅作品，能夠帶到嚟香港好開心，因為短期內都未必真係可以再借票而場次都 cut 緊，咁但係唔緊要嘅，今日見到你哋，多謝 ，thank you。預備咗3張 postcard 送俾大家，咁就答問題就 OK 㗎啦。1、2、3，好快手喎！你哋一齊睇㗎？我哋分開㗎，如果兩個各自有 postcard 就好啦。咁你哋猜包先揼咯，我就唔會兩個都俾㗎。我人性格就比較咧，佢係咪點？1、2，嗱，舉高手，舉高手，舉高手，佢望住先，跟住我哋舉高手，準備，舉高手，係啦，俾全世界觀眾睇到先，準備。青春無價叉燒包，1、2、3。OK， 咗，咁我交俾你啦。好，準備。阿月，佢家鄉喺邊度？啱，多謝你 ，thank you。李生，真係，你哋佢真係快啲喎。咁好啦，即係佢哋3兄弟姊妹咧，係個大自然嘅元素用咗喺個名入邊嘅，係邊3個？阿月係。阿霞係。阿霞係咩啊？阿霞係家姐。係。阿月係女主角。係。妹。阿哥咧？阿哥。唔好提佢啊！唔好提啊5、雲。6，啱咗。玉雲。係 ，thank you。好，last 一張，1、2、3。後邊黑色眼鏡嗰位。唔係佢係快咗嘅，佢唔係咩嘅。我係重賽 DQ 咗啦，你俾人，但係俾多次機會你，有機會㗎。1、2，你好似唔好舉住，唔好舉住，我遠啲咁樣咧，公平啲好似。1、2、3，真係佢咧，係你啦，交俾你啦。咁第3條問題係如果有機會嘅話，你會睇多次啊 ？Thank you。咁可唔可以麻煩你講下你嘅觀影感受咧？唔夠50字，spacing 冇1.2嘅話，我係唔收貨嘅。你做得好好啦。Thank you，唔準讚我，淨可以讚套戲。6個字啫。拍到戲拍得都好好。空泛，準備收翻佢㗎啦，我哋。我會介紹俾多啲朋友睇。呢個緊要啊！Thank you，多謝。多謝你哋禮拜日都入嚟呢度睇大蒙呢套戲。咁喜歡嘅朋友麻煩你哋 share 佢哋嘅 social media 上面你哋嘅 Face 啊、Instagram 或者 Facebook 啦。咁同你哋嘅朋友推薦開去。咁可以將大蒙由台灣帶到嚟香港，我講幾多次我都係覺得好開心，因為可以見到香港觀眾真係對我嚟講係一件好開心嘅事情。Thank you， 多謝大家。咁同大家影張大合照，咁呢張大合照咧可以去 Golden Scene Hong Kong 嘅 Instagram 入邊拎翻嘅。Thank you。